參考係一個資訊咁樣樣嘅，係啦。好，咁咧，好，等等，嗯，好。係啦，咁我都係先靜音咗大家啦，係咁咧，如果大家有需要嘅時候咧，可以隨時開翻自己個咪去查詢咧，或者打字去提問嘅。當發覺咧一路播放嘅時候有咩問題嘅話，係啦，咁我就先以 PowerPoint 咧簡單介紹咗先，跟住先至一次過咧同大家瀏覽一啲相關嘅網站啦，同埋睇一啲嘅短片喎，咁會流暢啲嘅。係啦，今次咧同大家咧會講下一啲符號轉移工具，特別係大件啲嘅項目。係啦，咁先簡單重溫一下啦，咁上次提過咧，我哋中心咧其實由舊年開始啦，已經有呢個樂齡科技產品租借服務嘅喎，咁部分咧，細件啲嘅符號轉移工具咧都有嘅，譬如話一啲助行器啦、是的一啲扶手等等，其實都屬於咧係一啲嘅符號轉移工具啦，咁詳情咧，我哋可以睇翻中心個網站去了解嘅。係嗱，好，我睇下咧，啱啱係啦，網絡都流暢，好，帶大家咧，順便去到中心網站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中心樂齡科技租借服務啦。咁我哋咧啱啱早幾個月咧都更新咗個版面啦。咁關於符號租借類咧，其實講緊出行輔具啦，即係包括由是的即係助行架輪椅，係啦，購物助行車啦，輪椅斜板。多咗一啲唔同款式嘅輪椅，都係有嘅。咁咧都係幫助到我哋助行啦，一啲符號轉移方便啲，所以都係屬於咧簡單嘅符號轉移工具。咁而列入咗咧符號轉移用品咧，就主要中心可供租借嘅咧，係有一啲嘅轉移板啦，過床板啦，起身扶手啦，符號腰帶、浴缸扶手等等，係啦，旋轉坐墊啦。起身扶手啦等等喎，咁我都好深刻印象咧，原來經過咧上2個星期嘅陪你 talk 之後咧，咁都真係有會員咧嚟中心向我查詢啦，就咧即係去試用咗咧呢個3段式嘅扶手啦，去俾即係家人使用喎，咁如果大家咧去睇到有啲資訊啱自己用咧，都歡迎你可以喺辦公時間嚟我哋中心去可以自己兜個圈了解啦，又或者電聯中心約到我咧都喺中心嘅時間同你詳細啲講解試用都 OK 嘅。咁我哋中心咧星期1至69點至6點半都開放啦。咁星期4、5咧更加開放到夜晚9點鐘嘅。方便在職嘅護老者咧都可以咧去係啦即係都可以咧係就到方便嘅時間啦嚟中心認識一啲科技產品喎。嗱，好，咁睇翻個 PowerPoint 先。係啦，呢度講緊咧中心嘅樂齡科技產品租借服務啦，係有部分嘅產品咧，大家可以借用嘅。咁大部分都係即係免按金啦，免2星期租金咁樣樣嘅，方便大家短期試用啦。譬如一啲助行器一啲3段式嘅扶手等等，扶好腰帶啦。咁今日咧會同大家講多少少咧同埋睇一啲短片咧，了解咧多功能醫療床。係啦，符號轉移機等等喎，係啦，好，咁咧俾大家咧睇下呢幾件用品先呢度咧其實可以話咧1、2、3、4、5樣啦，係啦，好，咁咧俾1分鐘時間大家咧大家可以喺聊天室度打下字啦，或者開麥講下唔知你見到呢幾樣東西知唔知佢哋叫咩名喎？你諗到嘅話咧，可以打個字出嚟。嗱，它本身咧，你認唔認識呢一啲嘅項目喎？咁俾多半分鐘時間大家諗諗啊。好，咁開估一下先。我第一張咧床變輪椅嗰個咧咁咧我呢度冇寫答案嘅，叫可以話咧多功能醫療床啦。譬如我哋一般認識嘅醫療床咧
其實基本上咧就有即係起碼三功能嘅即係講緊佢嘅床嘅高度可以升降啦。咁床嘅高度可以升降咧，就方便我哋，譬如要幫個長者換片嘅時候，幫佢轉身啦。咁張床升高啲咧，我哋都可以保護到自己嘅腰部啦。冇咁易勞損嘅因為咧可以企直身幫佢轉身，唔使烏低條腰。咁可以降到好低嘅時候咧，就方便個長者。如果佢咧其實自己落床有危險嘅喎，咁佢會有機會腦退化或者咧總之自己擒出嚟，驚佢跌親。咁我哋咧喺佢瞓覺嘅時候咧，將張床降到最低咧，就可以減低佢跌倒嘅風險啦。因為即使咧真係即係俾佢行咗出床咧，都唔怕跌親咁樣樣嘅。係啦，咁一般個頭位咧都可以升降嘅，方便轉移啦，方便佢唔夠腰力夾起身咧，都可以撳個電動掣，推動到自己起身。咁通常咧，亦都仲有腳位咧，係可以喺躺平嘅姿勢之下咧，突高少少，方便咧，即係對腳向去水腫啦，晾高少少嘅。咁至於一啲特別啲嘅樣式咧，譬如話，哇，可以變埋張凳咁樣樣咧，咁咧其實就係一啲再多功能啲嘅醫療床啦。咁喺香港咧有一啲店鋪有售嘅，譬如舉個例子咧，輪椅王啦，或者係咧力宏醫療等等都有嘅。嗱，咁咧就係先介紹咗先，陣間一口氣俾大家睇一啲短片喎。好咁呢而跟住嗰兩樣咧，咁其實咧就係大家熟悉嘅一個品牌咧，其實 Panasonic 電視機賣雪櫃電器等等，咁咧原來 Panasonic 咧另外有個名咧信興科技集團啦，咁喺咧尖沙咀咧係有一個showroom 咁樣樣嘅，咁早前我都去過睇啦。咁佢哋嗰度咧有兩件好有趣嘅扶抱轉移工具，扶抱機械人啦，同埋呢個分離床喎，又係咧都好有特色嘅，同傳統嘅吊機有一啲嘅唔同，陣間我哋又可以認識一下咧。咁如果你發覺哇真係好特別喎，好想介紹朋友去認識，又或者自己咧想認識多啲流科技，你都可以去到咧信興集團喺呢度咧，尖東即係嘅地方咧去睇到嘅。係啦，可以現場咧有職員同你介紹多啲喎。好，咁講緊咧另外再有兩項咧，喺一般嘅長者院舍咧都好常用嘅扶抱轉移工具就係咧可以話叫換片機啦即係一款咧冇一個兜嘅即係個用家咧要握住個柄咁稍微有一塊布咧托一托住佢 pat pat 腰位上嚟咁我哋會叫換片機啦，或者座位轉移機咁樣。一款就有埋個兜咧方面咧即係可以係即係喺床度兜起個長者去做一個轉移咁樣樣喎。好，咁咧先同大家睇下一啲片段先啊。好，請稍等啊。好，稍等一等。係啦，好，咁大家咧睇下聽唔聽到個聲音喎？因為有時 Zoom 咧嘅設定好似怪怪地。係啦，咁如果聽唔到都唔緊要嘅。以下嘅短片咧其實我哋睇到佢即係個畫面咧都 OK 嘅。咁大家咧可以feedback 翻俾我聽咧，都聽唔聽到播出嚟嘅聲音喎？佢呢個係純音樂背景啫。呢度咧，我哋睇緊嘅咧係一張多功能醫療床嘅。咁喺其實咧，我哋透過譬如網購外國淘寶即係或者一啲復康店咧，有機會會揾到呢啲款式嘅。咁當然咧喺香港買會安全啲啦。即係咧，即係有標準嘅三腳插等等。咁咧。
呢個係咧其中一啲YouTube 度咧，我哋睇到嘅一啲樣式啦。咁啊展示俾大家睇咧。醫療床咧其實唔單止我哋標準睇嗰啲三功能嘅。咁如果我哋要去搜尋嘅時候咧，其實有機會揾到呢啲咧好多功能嘅。啊去即係十合一咁樣都有咧。去協助轉移啦，係協助治理等等嘅。咁我哋先了解一下喎，可以有幾多功能？變張凳啦，可以坐得舒服，協助左右翻身。明白明白，聽唔到有聲。唔緊要，咁我就稍作講解啦，係啦，因為咧個 Zoom 嘅設定咧有少少唔同嘅，有啲更新咗，係啦，咁我就一路播住嘅時候稍作嘅解，係啦，咁可以咧仲埋有便桶功能喎。係啦，咁點解要呢個便桶功能咧？就因為我哋想象一下咧，就一個長者佢瞓醫療床啦。其實咧，唔一定每一個嘅照顧者咧，可以咁順利、咁容易咧搬扶到佢。即係譬如出出入入轉身出嚟坐輪椅等等嘅。咁假設咧個護老者好細粒喎，80-90磅，瞓上床嘅嗰位長者咧係200磅嘅，未必咁易咧做到一啲凳過凳嘅轉移啦。咁你喺呢個時候咁譬如透過醫療床咧，係有一啲嘅科技咧，就諗到更加貼身嘅方法。如果你未能夠轉移凳過凳咁可以加強個床嘅功能啦。令到可以成為一個便椅沖洗到 pat pat 等佢去得舒服唔單止淨係換片咧都係一啲方法喎。佢呢個咧就有埋熱風吹乾咁樣咧清洗便桶嘅功能。咁部分一般嘅醫療床咧都有個床欄係可以咁樣調法嘅。係有一啲醫療床咧，亦都可以變為一張輪椅咁樣樣嘅。就方便咧，係啦，護老者唔需要蹬過蹬，係啦，咁可以變成一張輪椅推佢，譬如出廳度睇電視坐得舒服啲咁樣樣啦。好，咁我哋咧再了解埋咧呢一個咧扶抱轉移機械人啦。咁咧就順興佢哋有位同事啦，去介紹呢個咧扶抱機械人嘅。係啦，咁照顧者咧要將長者去轉移嘅時候咧，可能咧每日要好多次嘅轉移啦。咁你或者預防勞損啦。咁信興佢哋咧就引入咗咧有一款好特別嘅扶抱轉移機械人啦。佢用法咧就同吊機有啲唔同嘅。我哋見到佢有個柄啦。陣間佢會顯示咧就輕輕撳一撳個掣就可以咧打側咁樣兜起個人咧去幫助轉移。同平時嘅吊機唔同，呢個係扶抱機械人。咁佢嘅穩定性會高啲嘅。好似公主抱咁樣抱起個人，減低搖晃度。用兩隻手指揩一揩個電掣嚟控制個斜度。
手指向上咧，個轉移機就向上啦。我哋見到一個咧喺大班椅上面加塊布啊吊起個人嘅示範，係啦，調校個角度啦。佢哋有一個特別嘅床單咧，嗰個吊布嘅。咁呢一度咧係信興科技嘅介紹。係啦，好，我再嘗試一下咧，係啦，睇下可唔可以調校到有聲發出啊？睇下先，分享畫面。我哋再試一試下啊。係啦，好，係啦，咁我咧亦都順道講解啦，係啦。好，咁呢一個咧都係信興科技嘅，咁咧呢一張啡色嘅咧叫分離床嘅，係啦，咁佢咧嘅即係嗰個活動嘅方法咧，同頭先我哋睇淺藍色嗰架咧有啲唔同嘅，我哋可以睇一睇喎。係信興佢哋咧向院舍提供嘅一啲父母轉移嘅方案啦。咁希望咧都係減輕照顧者咧勞損嘅情況，或者一啲科技。咁佢呢個分離床咧係可以咧分離咗一半出嚟變輪椅咁樣樣嘅。咁佢咧可以有一般醫療床都有嘅背上升啦，或者腳上升呢一個咧去水腫嘅功能整架嘅高度調整啦。呢個咧就係頭先介紹過嘅符號轉移機械人啦。好，咁跟住咧會同大家睇一睇埋咧，即係呢一個咧，喺香港咧比較多係容易啲買到嘅，即係吊機啊，係啦，符轉移嘅機。咁呢一啲嘅機咧喺比較多地方咧都可以租借到啦，又或者買到嘅喺一般嘅服裝店。呢個就係一般嘅吊機啦，係啦，兩個模式嘅，一個模式咧加一個手握柄。佢呢度咧顯示佢呢一個款式裝電池咁樣樣啦。咁如果係吊機嘅話咧，係啦，我哋就會通常咧，即係個長者咧，其實手腳都冇乜力參與到扶抱啦。咁佢就喺床上面嘅位置咧，咁我哋就攝底咧係一個一塊布啦。
咁喺佢上臂係啦，膊頭對上以及咧卡住大腿嗱係啦腳嗰度咧就會咧即係勾翻個吊繩啦吊喺架機上面嘅，然後咧就可以撳電掣咧去承托起個人啦，個人咧就會好似坐緊一個千秋嘅兜咁樣樣，係啦，可以咧轉移去第二個位置喎。好，咁啊呢個我哋睇到咧，佢另一個模式啦，就係咧，即係唔一定淨係吊機模式嘅，咁如果個長者啦，你可以幫助佢咧，隻手握到個棍，咁咧，透過咧托住膝頭哥隻腳嗰度啦，以及咧喺腰背位係有一啲嘅承托佢咧，都可以用一個輕巧啲嘅工具啦，通常我哋叫換片機，或者座位轉移機咁樣嘅樣式咧，去幫佢蹬過蹬扶抱轉移嘅。咁佢亦都顯示啦，如果唔覺意跌咗喺地下咧，都可以用呢一啲吊機去扶個長者嘅。係啦，好，咁你啱啱介紹嗰幾樣產品嘅短片咧，我哋就睇到呢一度先。係啦，好，好，咁我哋咧啱啱就介紹咗幾樣啦。係啦，大型嘅扶抱轉移工具咁咧呢個係其中一啲嘅例子啦。咁就譬如係想上即係個門市showroom 嗰度去睇下呢一啲款式嘅話咧，咁關於多功能醫療床咧咁如果香港咧大家可以考慮咧聯絡輪椅王啦係其中一個選擇咁樣樣當然我哋搜尋落咧都有一啲唔同嘅復康店咧有展示一啲多功能醫療床咁樣樣嘅。咁透過一啲租借服務啦，可能我哋租借嘅醫療床咧，未必話好似頭先啱啱睇短片咧，有咁全面嘅樣式嘅，但係譬如話想租借一啲咧，可以翻身斜斜地嘅醫療床嘅功能多少少咧都係有嘅，咁就可以特別咧透過呢個賽馬會 A 加租借到嘅，陣間亦都會展示一啲網站俾大家睇啦，大家可以多多善用咧去搜尋自己想揾嘅扶抱轉移工具喎。咁頭先咧睇過比較有特色嘅咧，扶抱轉移機械人啦，同埋分離床咧，咁就係喺信興集團嘅，咁喺尖東咧，就有呢一個嘅showroom 啦，咁大家有興趣咧，係可以喺佢哋辦公時間咧上去睇下，了解下嘅喎。咁啱啱講到咧即係片機吊機等等咧，咁我哋喺一啲嘅平時去開嘅復康品店啦，譬如真善美等等咧，都係可以買到嘅。咁其中咧就呢一間啦即係叫嘉德康咧咁我家訪嘅時候咧都多聯絡佢哋嘅咁亦係比較方便聯絡到啦。佢哋 showroom 咧就喺荃灣嘅咁但係特色咧就係你可以方便聯絡佢哋直接上門咧去到你哋中心係去到屋企咧去展示點樣樣用嗰架吊機啦咁就即係希望租或者買之前咧有個機會去試用一下啦，睇下呢一類嘅器材係咪適合你屋企嘅環境使用喎。係嗱，好咁咧，跟住我就會咧簡單提一提及啦。即係嗱，雖然咧頭先所介紹嘅幾樣工具咧，未必全部你可以二手租借到嘅，即係透過下列嘅機構咁，但係都俾大家知多啲幾個選擇咧其實可以透過啲咩機構去租借到呢啲大型嘅用品喎。咁，因為我哋中心咧有一啲小型嘅用品可以外借咁，但係大型啲嘅用品咧，我都會建議大家咧去聯絡翻一啲咧比較專門做租借服務嘅機構咁今日會簡單介紹四個啦。首先咧就賽馬會 A 加陣間都會同大家睇睇一啲網站喎。係啦，好咁賽馬會 A 加咧就有一個咧都好全面嘅樂齡科技教育
及租賃服務嘅。咁喺佢哋個版面啦會見到咧一啲嘅即係分咗類嘅租借器材。咁咧同大家睇少少佢哋嘅網頁啊。咁佢哋嘅網頁啦即係都比較全面嘅，係啦，咁會分咗類啦。咁亦咧係啦，方便搜尋啦，係啦。咁譬如話咧，我哋喺入到呢一個嘅版面啦，係啦，咁咧我哋會睇到咧，佢有分類咗一啲唔同嘅嘢。譬如我哋睇下醫療床喎，佢咧有啲咩款式可以選擇。咁撳到入去咧，我哋見到佢有超低醫療床啦，係啦，可以翻身減壓醫療床啦，其他兩款參考嘅。咁譬如我哋咧睇下翻身減壓嗰個嘅功能啦，咁佢有個手仔位俾你 click 入去。咁佢咧就做得好精美咧，有顯示埋咧佢個尺寸啦，方便你量度下自己嘅屋企係咪啱用嘅。咁以及咧貨存量咧都會有寫到嘅。咁賽馬會 A 加咧都係一個幾好嘅機構啦。佢哋都好全面咧去一站式咧做呢個租借服務嘅。咁可以聯絡佢哋有治療師上門做評估啦。咁亦都即係佢哋會包嗰一樣產品嘅送貨啦、教學啦咁樣樣嘅。咁咧佢哋亦都會咧即係譬如你租完啦，還翻嗰件嘢俾佢哋咧，佢哋都會包埋一個深層清潔嘅服務咁樣樣嘅。係啦，好，咁我哋見到咧床方面佢哋有呢一啲嘅選擇啦。咁佢哋其實有嘅樣式咧都喺網站可以睇到晒、click 到晒嘅。咁我哋再望埋移位機喎，睇下佢哋嘅樣式係點樣樣。好，要咧度有翻個手仔。好，佢哋移位機咧就主要係咧吊機款嘅。有啲係摺疊式移位機等等。係啦，配合埋有吊衣啦。咁佢每一件咧呢度咧其實顯示咗有個租金範圍嘅。譬如摺疊式移位機200幾至2000幾啦。因為咧佢哋會要做少少經濟啦、入息審查咁樣樣嘅。係啦，好，咁講到咧賽馬會 A 加咧，好，睇翻個 PowerPoint 先。係啦，咁其實咧佢哋除咗頭先嗰一頁嘅網站啦，咁我哋其實上網搜尋賽馬會 A 加咧都會搜尋到嘅。咁佢哋咧其實再有更新咗一個版面啦。賽馬會 A 加嘅一啲刊物嗰度咁我哋咧都會睇到佢咧有一個一目了然咧器材月租價目表嘅喎。咁就係呢一度啦。器材月租價目表咧佢哋譬如而家咧即係啲項目咧係分咗3級嘅收費啦。咁例如呢幾個係啦，佢哋呢度展示咧，譬如醫療床、減壓床褥、電動床褥等等啦。都有一啲唔同嘅價目嘅。不同款式嘅輪椅係咧都一目了然咧展示晒喺眼前嘅。咁譬如話咧翻新醫療床，佢咧最平就300幾啦，最貴嘅月租咧就3000幾咁樣樣嘅。係啦，咁而咧關於賽馬會 A 加咧，咁我哋咧喺度睇多少少喎。係啦，咁咧譬如我哋上網搜尋賽馬會 A 加會見到佢哋咧有一個獨有嘅 YouTube channel 啦。係啦，咁咧就介紹緊其實咧唔係話全部 update 晒嘅，但係喺個播放清單度咧會睇到佢哋咧介紹一啲咧佢哋有嘅用品啦。咁譬如我咧 click 翻頭先咧呢個醫療床嗰度喎，望一望。係啦，咁咧翻身減壓醫療護理床啦，click 到去。咁呢幾段咧，呢幾段片咧就要大家咧click 入 A 加嘅網站去搜尋嘅。因為咧佢哋個 YouTube 設定咗咧，其實就儲存唔到咧喺我嗰個即係陪你 talk 嘅播放清單啦，所以就要獨立咧大家上 YouTube 搜尋翻 A 加咧睇翻至望到嘅。咁譬如佢咧咁咧會獨立片段啦去介紹佢哋有嘅器材嘅。譬如咧就會俾我哋望到佢個翻身減壓醫療護理床運作上係點樣樣喎。
原來係個床板會傾斜啦，係顯示個床可以升降啦。特色咧就係個床板可以左右翻身咁樣樣喎，你可以手動同電動嘅。係啦，咁賽馬會 A 加咧，係佢哋都有個 showroom 咧，係喺沙田嗰度嘅。咁大家有興趣咧，又可以隨時喺即係佢哋辦公時間啦，上去睇一睇嘅。係啦，好，咁跟住咧，我會簡單介紹埋咧，另外三個咧都可以租借一啲譬如醫療床啊、移位機等等，大型啲器材嘅一啲機構啦，俾大家去參考下。跟住咧就會介紹埋咧嗰個醫任務嘅網站喎，即係咧今朝 send 個陪你 talk 提示咧，都俾大家有嘅嗰一個網站。係啦，好，咁另一個咧之前我都多作轉介嘅咧，就係同理會啊，喺其實賽馬會 A 加成立之前，咁佢哋咧有幾款基本嘅設備啦，都係可以外借嘅，譬如話醫療床啊、吊機啊、大班椅等等，咁佢哋咧呢個係有一個咧都網上 cap 到嘅價目表啦，咁咧就佢哋譬如講緊咧其實呢個咧係派送嘅費用啦。佢哋個倉就喺九龍區嘅，咁譬如派去港島區就會貴啲，派翻九龍區就平啲，有個價目啦。咁你透過同理會去申請將醫療床啊、吊機等等咧都快嘅，咁我都試過咧，譬如禮拜四五啦幫有位長者去申請咧，咁禮拜日咧同理會都送貨嘅喎，咁就好快脆咧可以安排到，佢可以咧即係借呢個醫療床啊、吊機去試用啦。咁上網打同理會咧，都會揾到佢哋資訊嘅，其中一個參考啦。係啦，咁跟住保良局啦，保良局咧其實都有即係一啲輪椅啊，即係轉移吊機去借用嘅。咁就保良局咧係有一個嘅社企啦，係啦，專做呢一行嘅服務嘅，咁大家可以參考。咁香港紅十字會啦。亦都有一啲嘅輪椅啦，即係高背可傾斜沖涼便椅等等，係啦。咁又係網上咧會有一個價目表去參考咁樣樣嘅，係啦。好，咁跟住咧最後同大家望一望咧招商局醫任務嘅呢個網站喎，就係今日咧 send 陪你 talk 嗰個提示俾大家嘅時候咧，都 show 到有呢個網站嘅。咁入到去其實係可以點樣樣嘅做法咧？咁佢有一啲唔同嘅掣俾你撳嘅，譬如話器材需要自我評估咧，咁我哋可以 click 入去睇睇，咁咧譬如講緊咧當模擬即係我係一個照顧者啦，咁揾緊一啲器材俾家人，好繼續啊，咁希望咧可以咧為身邊長者揾到適合佢自用嘅輔助器材啦。咁咧我譬如講緊咧下個當假設即係嗰位長者咧，佢係中咗風喎，入個院，咁我哋剔中風，當咧佢又有壓瘡咁嘅情況，係啦，剔翻相關嘅症狀，咁咧聽力都有啲障礙嘅，咁當剔幾樣繼續，係啦，咁喺日常生活中佢遇到咩困難咧？譬如我哋剔轉移啦、步行啦、沐浴如廁啦，原來只能夠剔一個啊。譬如我哋剔咧需要高度照顧，佢需要長期坐或者躺嘅，係啦咁譬如咧講緊佢而家要長期臥床喎，咁我哋輸入多啲資訊，係啦，咁咧佢呢個網站咧就會俾咗幾樣建議你啦，佢建議咧其實佢需要咧護理床喎，即係減壓床墊啦、床邊餐桌等等，咁我哋再剔護理床睇下，咁佢就會咧帶到你咧去到一個租賃嘅網頁啦，咁我哋會見到咧大部分嘅器材咧，好似都同咧頭先喺賽馬會 A 加睇到嘅資訊差唔多，咁其實因為呢個網站咧，就都係社聯啦，同賽馬會 A 加啦，即係咧有去合作製作嘅，咁我哋會見到咧，包括呢一個招商局醫任務嘅網站咧，其實都唔單止 show 賽馬會 A 加可以租借嘅嘢嘅，譬如我哋 click 咗佢咧，佢
即係介紹你係要租護理床同配件喎，可以望到下低佢話咧展示有8件用品咧可以借用嘅譬如醫療床咁佢咧呢度都唔單止咧展示淨係 A 加可以租借嘅，原來我哋望下3功能護理超低床啦譬如話咧原來呢個 Whole Group 都有得租借喎1600蚊。咁原來咧有個3功能5功能嘅床咧，輝煌復康有啲復康品店都有租借嘅喎。摺疊式醫療床啦賽馬會 A 加有啲佢會顯示每月最低租金係幾多嘅。咁呢度頭4樣啦，後面再有一啲咧超低床等等。係啦咁譬如我哋望下咧，原來文化村咧都有一個咧翻身輔助床欄裝置嘅喎。佢呢度8個記錄顯示我哋試下撳入去睇睇。咁佢會帶到你咧去到嗰一頁度咧，有啲咧亦都甚至乎會連結埋咧相應器材嘅YouTube 短片介紹等你知多少少咧嗰一樣嘢嘅運作喎。睇下先，佢個網頁咧好似慢咗少少，好，試一 click 下一頁啊。好，咁啱啱嚟佢呢一頁咧，可能係個網站慢少少。咁我哋試下睇第二度啊。嗱，譬如器材租賃，係啦。咁我哋咧器材租賃咧，亦都可以按咧你諗到咧想借邊類嘢咧，去 click 入去睇下有啲咩選擇嘅。咁譬如話咧我哋一望咧諗到想為長者咧可能借位機啦，睇下又有邊啲選擇喎。係啦，咁我呢度個網頁咧似乎有啲棘棘地。係啦，咁大家咧，如果身邊咧都有另外一部嘅手機啦，你都可以試下咧，上網下打咧，即係醫任務呢個網站嘅。咁可能亦都會 click 到快啲咧，望到移位機係有啲咩選擇嘅。先好啱啱我呢度 click 到啦。咁咧 click 移位機望落去咧，有3個選擇。佢呢度嘅選擇咧就登記咗嘅咧就係有賽馬會 A 加啦。咁因為咧有啲嘅機構咧佢哋未必咧即係嘅資訊都喺呢個網站上咗架嘅。所以都唔代表咧全港即係有嘅東西啦。但係咧佢就比較可以話咧都比較多少少選擇咁樣嘅。即係我哋睇到落去係啦。咁我哋再望一望咧器材租賃。係啦，咁除咗話咧器材種類嗰度睇啦，咁我哋都可以咧隔離佢有一個常見疾病嗰度睇嘅。譬如咧我都搜尋過咧柏金遜症咁樣樣喎。睇下有啲咩咧適合柏金遜症嘅器材。好，咁原來 click 入去咧係有啲選擇嘅喎。下低我哋可以望到咧賽馬會 A 加咧有2樣啦。動力手臂幫助食嘢嘅，有個咧特別功能助行器嘅呢個2合1輪椅啦。以及咧有一間機構咧有呢個步態凍結輔助系統嘅。咁我哋就會睇到咧即係適合唔同嘅病症啦。即係有登記咗喺呢個網站嘅咧坊間有啲咩選擇喎。咁若果咧即係透過睇呢個網站咧都唔係100%全部包入晒嘅。咁譬如我哋中心咧就暫時未有特別喺呢個網站度登記可以租借嘅項目。咁咧即係譬如話我哋去諗關於一啲病症可能需要咩用品喎，原來未揾到嘅時候咧咁都歡迎大家咧你都可以咧喺辦公時間啦致電我哋中心。咁因為咧用品都實在有好多嘅。咁咧即係歡迎你如果咧上網搜尋嘅時候都未揾到咧需要用嘅用品喎。咁你都可以咧即係打電話嚟中心啦。可以聯絡我睇下你再同你一齊諗下計。
希望咧都可以揾到相應嘅中心去啱用喎。嗯哼，係啦，好，咁最後咧一兩分鐘，大家咧對於今日嘅陪你 talk 嘅介紹啦，都有冇咩疑問喎？對於今日介紹過嘅用品，係一啲咧可以租借嘅資源啊地方咁樣樣。大家可以打字啦，又或者咧開翻自己個咪去查詢嘅。好，咁我先停止呢個錄影先，睇先。